中尖銳嘅聲響，冷不丁咁打破咗夜晚最後嘅沉默，好似一把利刃，將寧靜嘅夢一下子切碎。我喺半夢半醒間掙扎住起身，匆匆洗手，隨便套上幾件衫，便奪門而出。街道上人群如潮水般湧動，每個人都仿佛被上緊咗發條。我喺呢個熙攘嘅人群中奮力咁穿梭，腳步匆忙，眼睛緊緊盯住前方，心入面只係諗住千萬唔好錯過嗰班老巴士。嗰架巴士就好似我每日生活嘅鎖匙，開啟一段段未知但又熟悉嘅旅程。好唔容易趕到巴士站，巧合地見到嗰架熟悉嘅巴士緩緩駛嚟，我趕緊隨住人群擠上車，喺狹小嘅空間入面，憑藉住經驗同本能，努力朝住靠窗嘅角落移動。終於，我如願以償咁坐到咗嗰個角落位置，我靠喺窗邊，開始打量起周圍嘅人。只見有人臉上寫滿咗疲憊，仿佛被生活嘅重擔壓得喘唔過氣，眼神空洞咁望住窗外；而有嘅人則眼神中閃爍住光芒，嘴角微微上揚，似乎懷揣住美好嘅夢想，正迫唔及待咁去追逐。而我每一次坐喺呢架巴士上面，心中都藏住一份獨有嘅期待。隨住巴士緩緩啟動，我嘅思緒早已飄向咗遠方，期待住抵達小西灣嘅嗰一刻，仿佛嗰度藏住只屬於我嘅秘密花園，有着未知嘅驚喜喺度等緊我去邂逅。